咁啊，繼續講啲最近發生嘅時事先啦。因為咧嗱，琴日啦，即係我哋今日係禮拜一六啦，其實咁啊，琴日星期日咧就學民思潮出嚟嘅黃之鋒啊，同埋啲學生組織咧嚇，咁啊成立咗一個叫做咩啦？成立一個新組織，個名好難讀嘅組織。好易讀嘅叫香港眾戰，係香港係啦。咁如果咁啊，香港其實好耐之前已經中咗啦，以後戰。咁佢個名都幾，佢覺得咧都幾符合現實。所以咧，即係想提醒香港人咧，中戰中得未夠，佢成個組織名咧就係話俾你知，你都仲係中緊戰，所以就整咗咁名出嚟啦。咁又想辦法掹戰咯喎。因为啲箭插咗喺度咧，正常掹唔翻出嚟，因为倒勾噶嘛。咁你咧系要割开啲肉，咁啊将嗰个倒勾攞出嚟噶，就唔能够咧话点样咧？因为以前好多人兴咁样咧，就将嗰个箭头斩咗佢，跟住咧就敷翻啲药，着翻件西装，咁好似冇事啦，只要行出嚟。咁咧香港系唔可以嘅，因为咁样系会有内伤嘅。啊，咁啊，即系黄之锋佢哋可能都觉得香港而家发生嘅情况就系中咗箭啦。啊！箭頭掹咗啦，係咪掹唔到箭頭啦？應該話喺裡面發炎啦。即係有咩解救咧？其實咧，我發現我哋一向都對佢哋啲批評都嚴厲。都唔係，我哋都好温和對黃之鋒，對相對温和噶啦。係咪？我哋對民主黨嚴厲。唔係啊，佢硬係改啲名係好怪啊嘛，硬係。所以你記得啊嘛。咁你冇嚟叫之鋒公民噶？係嘛？我都叫學民嘟嘟咯。學民力量。係啊，有力量唔好啦。咁啊。咩连线咧，或者咩前线啦，系嘛？都系连线呢个用到难，呢啲嘢用到难。系啊，真系好恶搞，真系讲紧呢家嘢。好难，唔系而家呢啲组织咧，好难嘅。坦白讲，唔系咁易改名嘅，即系你好似啲楼盘名改到冇错，啲楼盘名改到古灵精怪。嗰啲咩帝啊、王啊、风啊，乜都出齐啦嘛。唔系帝王风已经少啊，我琴日去睇戏咧，有嗰啲经纪喺度怼下怼下咧，叫浩田。咁佢系一个何文田嘅，因为咧何文田以前家里嗰时楼盘叫浩田丰，冇错。咁佢而家又改名叫浩田咧，咁好多人唔知乜鸠嘢嚟，咪浩田咧，咩似浩田啊，系嘛？咁啊，国防部长有个似浩田，咁佢改名咧，楼盘都咁难啦，咁何况你组织，因为香港太多组织啦嘛，即系基本上雨伞运动之后咧，力量唔系最惨咧，即系咁，你每次泛民主派嗰边有一啲政党有个乜名咧？佢就一定有一個建制組織係嗰、那個名嘅名，公民力量，即公民力量，例如係公民黨加人民力量，公民力量加嘟嘟力量，即大家樂、大家食、大家好、大家遮嗰啲咁樣。你好，即係你好快就俾人淡化咗你嗰個原本個名字，全部樓盤化、餐廳化而家。咁啊，呢個名啊，真係好難俾人溝到嘅，叫香港眾戰。系啊，应该都唔会有人攞嚟用。唔系咧，下次叫香港中枪啦，系嘛？即系中弹，香港中弹啊，有啲香港中招啊，类似啲啦。其实都差，唔系咁佢好惨。其实都有啲好处嘅，起码我哋会讨论个名啦。难以防范，系啊，难以模仿。我今日啲中文好准，系啦，你话唔听，喂，香港中战啊嘛，咁人哋会记得你啊嘛，冇错，系咪？你又太多嗰啲乜乜力量、乜乜前线太多啊，多到咧，因为太多依类咁嘅嘢，又是本土啊，多到烂啊，因为佢一个有气势过另一个，咁冇办法噶，谂名佢越嚟越艰难嘅就只会，因为佢哋要我个袋要香咁样啊嘛。其实咧，佢 H K 零二咪咯。有零一，香港撕裂大家都唔想，系时候政变咯。香港零二，零二系即系嗰灵魂个零，灵魂个零二，型个二系啦。香港零二，以前有套戏啊，张国荣做嘅叫2002啊嘛，系嘛？张国荣做到黐咗线，入咗魔嗰套。二度空间我冇记错。哦，系咪二度空间？2002啊，谢霆，哦谢霆锋啊，谢霆锋系啊。我記錯咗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小事小事。係啊，你都幾好記性，我睇呢啲戲啊。我咁啱涉獵過呢兩套。哦，嗱，咁我哋睇翻咧，改名依一家嘢咧，其實香港係好中意一窩蜂嘅。反而香港眾戰咧就唔係一窩蜂，即係唔係嗰啲典型嗰啲咧啊？呢度抄啲，嗰度抄啲。喂，本土民主前線咪即係將社會民主連線將同埋恩生港溝連咗出嚟，加個本土啫，係咪先？啊，有咁嘅樹，一模一樣噶。喂，咁喂，本民前同社民連咁啊，差唔少，差唔幾係嘛？又係嗰啲咁佢咧一個咁樣嘅形式嘅組織咧，即係中意分田啊呢個字咧，即係前線呢個字咧，好正常嘅。係，因為佢哋覺得佢哋企喺前線啊嘛，雖然實際上佢哋唔係。佢企喺前線嘅後邊，通常核心嘅內圍同埋內圍嘅外圍係咪嗰啲嘅標？當有衝突嘅時候，撤退得快啲。因為第一排機動性
增強幾乎。第一排通常係啲無辜嘅人㗎嘛。冇錯。咁其實改名呢，我其實除咗香港嘅樓盤之外呢，大家記唔記得2000年科網股咪爆破嘅？當時香港呢興科技股啊，所有嗰啲呢基本上我去大膽肯定呢，佢哋全公司上上下冇人識科技，佢哋都改個名叫做乜乜控股啊，有個科技啊，有間公司呢改咗名叫互聯控股，我好肯定佢老闆一定唔識上互聯控股。互聯控股係啊，嗰間即係互相 hold 住大家嘅股份，嗰間呢就著名老千股273係啦，即係呢莊有堅嗰間啦，咁佢呢兴乜嘢佢改咩名㗎啦，吓咁而家好似叫庄氏，唔知庄氏乜嘅啊，唔系而家唔系应该叫一带一路啊？哦，系喎，一带一路近期兴乜咪改乜咯？兴乜改乜？佢哋好与时并进噶，即系香，即系逢嗰排兴乜，佢就改嗰个。应该叫本土力量，如果改名啊，收钱就发达啦，真系。咪去註冊咗個名先啊，可能或者將本土兩個字註冊。嗱呢啲咧，我哋咧就係網絡上。嗰啲叫 cyber scouting 啊，即係壓咗你有個hsbc.com 就 hsbb.com 壓你個名先，跟住就賣翻俾你啊嘛。就算個咩 demo resistor 係咪叫做，我唔係好記得咩名，即係新嗰個仲戰啦，都係俾人哋 hold 曬 domain， 即係所以佢你整咗個名，喂老老實實又冇網址又冇電郵乜七都冇，户口都冇係咪？我哋户口都冇啊？係啊，講户口。哦，户口一定冇辦法㗎啦，因為我哋要 recap 先，係啦。件事就係咁嘅，黃之峰就係同阿周庭去開聯名户口，開聯名户口，咁咧就係喺匯豐銀行，咁就俾匯豐銀行拒絕嘅。係黃生黃太，今日我啲咩服務可以幫到你啊？嗰啲係咪？哦，係啊。如果你黃生黃太買樓咧，開聯名户口嘅得啦，但係你用嗰個户口收捐款就唔得啊嘛。佢冇話收捐款，因為嗱，清楚先嚇。我咧就覺得即係從匯豐嘅角度咧，其實佢哋一定唔想俾你開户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。站在一間銀行立場咧，匯豐多分行嘛，你明唔明？匯豐香港有百鳩幾間分行，冇錯。咁你黃之峰亦都係一個風頭等時代雜誌封面人物啊嘛，絕對係，係咪？依個唔係個個上得噶嘛，係咪先？當然都唔係嘅。當然你葉劉冇資格上啦，睇你威出國際，拆出國際。咁六八九可以，不過人哋問呢個男人信唔信得過啫？出國際唔會上時代，唔好意思。咁嗱，佢嗰個叫做有翻咁上下嘅呢個國際地位，咁一定係好踴躍噶嘛啲捐款，同埋佢可能有10万、8万個支持者，咁每個支持者捐10蚊俾佢，嗰度就講緊100几十万，同埋嗰個工作量。嗱，銀行處理咧每一筆嗰個存款咧，其實佢都係要一個成本喺度嘅，所以當時銀行咧，譬如你攞少過幾多錢，或者攞收嚟收費，收到費嘅，或者你存款多過1000、多过500张纸币咧，就有收到费嘅。嗰阵时我试过存钱，讲紧好多年前，存超过500张纸币，佢要收我3000几蚊收到费。即系差唔多等于你嗰笔钱咯，你唔好存咯，不如算啦。咁啊唔止，即系嗰阵时。咁总之咧，佢收你几千蚊收到费。咁你谂下啦，如果有10万个人去捐款，每人捐100蚊俾黄之峰，捐个嗰户口，佢嗰个成本，佢真系贵过你户口嘅钱嘅。匯豐銀行啊，即係講匯豐啊，咁所以當時我就提議咗佢有3间銀行咧，可能會受，因為咧佢嗰個分行少啲嘛，得一間啊嘛。邊間銀行得一間分行咧？就係、是、中環德輔道中咧，有一個叫大生銀行，生命個生，得一間分行嘅啫，執曬噶啦，其他。咁咧，你喺嗰度開户口咧，就保證佢都唔會壓你，因為根本冇人嘅，從來冇人去存款，亦都從來冇人去提款嘅，亦都冇嘢做嗰啲職員。係咪馬氏嘅？馬氏嘅馬清偉。咁我諗啊，黃之峰唔想喺嗰度開嘅，因為佢真係想接受捐款。唔係即係咁講啦，咪即係我都俾個 choice 佢，因為人哋銀行要計數啊嘛。第二間喺邊度咧？第二間就喺敬城街銅鑼灣。印尼領事館對面有2间印尼銀行，咁你可以喺嗰度開嘅，因為佢哋都係單間分行嚇，所以你亦都可能唔會拒絕你，不過唔敢講啦嚇。另外仲有第三間咧，就係、是、喺尖沙咀金馬倫道，就係一間叫做印度國家銀行。咁嗰間又係得一間分行嘅啫，咁呢啲人少少，你咪去嗰度存咯，係咪？咁人哋嗰個成本低啲，你咪可能會接受咯，係嘛？嗱，咁如果你話咧啊唔得，呢啲分行太少啦，亦都可能可以去創興銀行。因为我系试过我去创兴睇咧，系一个上昼系冇一个人入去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喺嗰度存款咧，佢啲银行职员觉得，哎呀，起码啲细蚁啊嘛，你又嚟存下钱，系咪？咁
起碼有嘢做乜？因為真係冇嘢做嘅。你喺度存錢，以前因為以前我有個親戚喺東方日報度打工咧，就喺創興銀行出糧，以前叫廖創興。因為創興想賣咧，佢搣咗個廖字，就諗住賣俾大陸嘅。咁大陸後屘香港環境唔好，大陸就唔買佢啲銀行啦嚇。咁樣嘅，咁所以咧。即係我哋而家咁耐都係基於一個商業角度去剖析呢件事，係未計算政治，未計算政治嗱，其實政治梗係有啦，唔話冇就呃鳩你嘅啫。佢用呢個商業理由咧，絕對係成立嘅，因為可能你收咗700万捐款，匯豐銀行可能蝕唔止700万俾你嘅，因為佢處理個筆同你做嗰啲咩 paperwork 嗰啲係冇錢收噶嘛，過程裏邊即係佢呢個係其中一種非暴力抗爭嚟咁，我成日話。即係分開交税咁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即係當時有人話用嗰啲咩叫做易辦事去交税咧，每次係交1蚊定係5毫子。咁其實易辦事收佢2蚊，收政府差除2蚊嘅。冇錯。如果你分開1萬次交1萬蚊税咧，係啊，我寄支票，寄支票係好大鑊嘅。其實寄支票咧，你係懲罰緊自己啫，你自己吸引。仲有咧，你銀行你短時間攞咁多支票嘅銀行，見你開咁多1蚊支票咧，銀行下次都會釘翻你，會玩柒你嘅。你唔係玩政府，你係玩緊自己。應該 mix 嘅，即係攞一本支票嗰度玩，再玩一本支票保佢幾廿張，有咩邊度玩到幾多啫？玩到呢個，所以係群眾運動咯。你有幾廿萬人玩就玩到㗎啦。香港人首先個矛頭唔係針對銀行本身，係針對政府嘛，所以因為你搞鳩銀行啊，搞銀行冇用噶嘛，冇啊，順便咯。而且匯豐係真係驚弓之鳥嘅，因為可能大家都記得嘅話，成日都俾人罰錢嘅。匯豐俾人罰一份罰，講緊幾多億啊？億聲嘅，係啊，所以匯豐股價跌到咁殘，其實呢樣嘢黃之峰要檢討下㗎。係你有份㗎，嚇到匯豐咁樣。啊，黃之峰可能轉咗行焦土政策咁啊，有咁嘅事。搞到而家52周新低啊！匯豐呢排日日穿啊，四廿。做冧個市先嘛，諗住。你谂下，香港人参与多啲抗争啊？唔系你谂下咧，啊，即系你话嗰啲叫做非暴力抗争或者点咧？银行系会首先佢 cut loss 噶嘛？你咁麻烦我咪 cut 你咯？你咪东华三院啊嘛？你起码叫师出有名嘛？你话乐施会开户口梗系俾你开啦，系嘛？咁但系你依个叫政治团体嘛？话晒都系咪先？变咗咧，佢拒绝你，其实佢系有理由拒绝你嘅。当然亦都有政治因素啦。仲有一个原因，我发觉佢未必系一个。即係壞心腸嘅拒絕，可能係好心腸嘅拒絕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匯豐呢啲機構咧，佢如果啊，到時阿爺或者同佢講，我要攞黃之峰嘅户口記錄，咁俾唔俾佢好啊？唔俾又塞對上面，俾又出賣你黃之峰，啊，不如唔好俾你開户口啦。所以當年青年新政咧，去周圍開户口都唔得，中銀俾佢開户口喎。咁你夠唔夠得開啊？你存入嚟，屌你咩？邊個嚟存？你開曬啲中資銀行啦，應該開到嘅。唔係啊，開咗冇用啊嘛，你驚存緊之後攞唔翻出嚟啊？佢到時話你使黑錢，應該又話咩債換股嗰下嘢夠。夠棘啦，唔係啊！唔講債換股，唔講債換股。你開户口有 Mandy 嘅。嗱，你喺裏面開咗户口咧，佢到時啊揾人入500万落去，跟住就話你洗黑錢。都會㗎，要你咪坐監啦，就拉你咯。你點解釋嗰500万邊度嚟？解釋唔到，唔係你好似有權要求話將個款項退翻俾嗰個人嘅，係可以嘅。你有權自保嘅，依樣嘢就唔使驚。咁嗰條友攞住自己嘅身份證去存錢俾你咧，冇關係。500万我話我唔識入票嗰個人俾你 ，OK 嘅。你唔係入票，佢入現金落嚟咧，都唔使又唔知道個錢。你自己知啊？你自己 declare 啊？等等嗱，唔好喺度拗住。我想問你點知道入票咧？你問現有錢，問一個法律嘅人嘅係咪？即係當然啦，當然啦。即係嗱，理論上咧，頭先 Dicky 講嘅咧係傾向比較啱啲嘅。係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唔係去處理嗰筆錢咧。入咗落你户口，你唔去喐嗰嚿錢咧，理論上你要踢得甩咧就冇咁困難嘅。當然，如果你嘅講法係有人入咗錢俾你，哇！我當捐款啦，啲支持者俾500万，好 high 爬咁拎佢做選舉咁樣例如。你點知咧？完用 Q 完啦嘅時候先發現嗰啲原來黑錢咧，咁你其實就好麻煩嘅。最麻煩係佢唔緊係500万會提醒你啊嘛，佢又入10万先，跟住又入5万。又入埋埋同一條友入幾次俾你，跟住咧等你啲錢用夠咗，先至話俾你聽嗰啲黑錢，跟住配合差佬拉鳩咗嗰條友，話嗰條友係洗黑錢集團，裝佢，裝你彈中容乜易啫？要你死係咪先？
仲有喎、啊，你會唔會知道人哋入錢入咗10万蚊落你户口噶？唔知噶嘛，你入咗邊個知啫？入現金咁細數目點會去 check 啫？係咪先？唔係現金你唔知噶嘛？你入支票你就可以揾翻對口人啫。理論上入現金落嚟，理論上而家科技咧，你一入唔使刷身份證啫嘛，唔係即刻會響你機有短信話翻俾你聽，話你有筆現金啊，或者即係儲入本收，冇嘅。有啲除非你特登 set 咯。一定要特登 set， 我本人係啦，最至少係。係啊，哦，咁你先得噶。我如果隨時會俾人裝彈弓噶，所以如果有啲支持者想入翻一兩千萬俾我，都我唔介意，我唔知噶。仲埋投拱咧？我唔知噶嚇。哇！係啊，唔係你佢哋可能覺得嚟參加網嘴嘛？哎呀，定10000000俾你先啊，扣數啦，係咁樣。咁啊唔出奇喎，你啲支持者。咁實質唔係啊，實質佢話嘛，你食一餐西貢500蚊，扣啦，慢慢扣啦，係食一餐兩餐。即係我再講，即係呢個節目節目嘅支持者係好勁，係啊，好高質素。入即係入錢俾我哋係，永遠都係嗰啲500、1000嗰啲，冇其他嗰啲。係啊，我話唔收貨金啊，我冇收貨金啊，嗰啲係網聚啲錢嚟㗎嘛。收捐款，嗰啲都唔係捐款，嗰啲係網聚啊嘛。佢話佢到時慢慢扣啊嘛，係。我收資助啊，但係其實收資助，唔係亂捐。佢話資助你買樓啊嘛。定系喂资助你买楼好过同你换楼啊？3亿一票系嘛？唔系好过楼换楼啊？你讲起换楼，即系要讲讲呢单嘢。其实系要嘅，因为有人问我啊。我哋讲啊，即系法律问题。有即系 recap 翻件事先。呢、這个系咩局嘅局长啊？嘅人啊？其实系叫个叫规睇先规划啊规划。署常任秘书长好似系奉情淑仪，奉情淑仪就好似系喺呢个 Facebook 度。转呢个婚姻状况，冇错，我转咗部咩啊？系咪系已婚？当叫逢情淑仪喎，我唔紧要，可能佢有复姓啦，唔知道。但系逢情应该唔系复姓，但系佢有个有个姓冯嘅老公啦，男性嘅伴侣啦，或者叫老公嘅，系有姓冯嘅老公，叫做冯永业啦。咁咁啱就喺机管局度有啲拉楞啦，因为机管局呢排好 hit 嘅。咁最主要上咧，哦，即系都系官嚟喎 ，recap 变先，系一个高官啦，高官高到点咧？就系当然冇而家咩罗崇文呢啲咁高，但系个问题系，因为机管局呢排好多屎嘅，要帮人哋执屎，咁佢咁啱有单新闻又涉及呢样嘢嘅，啊啱晒，攞出嚟冚屎咯。其实政府系一单屎冚一单屎嘅啫嘛，镬都系咁。我啱喎，啱喎，即系龙虾嗰单嘢，佢咪怼爆自己，我嚟冚咯。因为咧，佢系同俾人哋揭发咗，佢同阿三太嗰个家姐定系细妹啊？三太家姐嗰、那个你哋去得太远啦，等我翻换楼嘛系嘛？唔系啊，你佢讲 Facebook 翻嘢先，换咗呢个婚姻状况，有人问我系咪可以咁样离婚？咁啊，当然系唔得啦。喂，如果你 Facebook 咁樣話，咁我就好多嘢都做得啦，即係我又可以 Facebook 不停結婚同不停離婚啦。係得嘅，而家啲網絡遊戲個個都係以為結咗婚，其實真係冇。喂 ，Facebook 有人咧屌咗人哋咧，咁係咪可以告強姦？咁我知俾人強姦，你咁三級嘅而家，咁好多係咁啊 ！Facebook 講啊，當係嘅啦嘛。但係問你問題啊，尤其是一啲勇武派，喂，講咗當做咗。Sony 想請問問你問題，依位朋友仔咧，夠唔夠十六歲啊？依位呢個朋友唔記得啦，唔知啊。即系见系唔系我见人贴喺讨论区啫，咁就见到个类似咁嘅 post 就啊讨论下到底 Facebook 转变咗呢个婚姻状况是否可以即系成功啦？咁系唔得啦，当然即系可唔可以当分居咧？由依一刻开始分居。嗱，其实平时点解啲法律问题咁复杂呢，就系、是、有啲嘢咧，唔会直接改变你嗰个法律嗰个地位，冇错。但系有啲嘢咧系。你某可能稍後你有離婚嘅 proceeding 啦，即係個程序嘅時候咧，可能係一啲證據嚟嘅。哦，嗱，我今日譬如嗰個已經係開始話叫離婚啦，咁咧開始分居一年，係啦，咁呢個嗰日開始計數，係啦，嗰日證據，我哋叫證據嘅機會啫嘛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類似咁啦，係啦。咁嗱，我哋講翻呢個叫做咩咧？換樓樓換樓啦。一般咧，其實湯文亮都有出嚟講噶啦，喺住宅市場咧，基本上係。極少極少有樓換樓依個情況出現嘅，因為咧樓嘅嘢咧，因為通常咧一係就我哋收租，一係我哋自住啦，係嘛？咁收租物業咧，亦都係十分之少樓換樓嘅。自住咧更加冇可能，你自己住嗰陣時候你唔會同人哋換嘅，係咪？一定唔會噶啦。咁所以佢哋依個關係咧係真係非比尋常。咁亦都後屘揭發咗啦，佢哋原來呢個叫做馮永業咧嚇，同阿三太嗰個家姐啊，家姐定妹啊？其實冇所謂啊，姊妹啊。亲姊妹啊，姊妹啊，稳阵啲啊，系同阿三太嘅姊妹咧，陈婉乜啊，唔记得咗啦，咁就搭过3次直升机，即系一齐搭翻嚟，净系
直升機啫喎，直升機其他嘢。唔係咁啊，搭直升機啫，大家唔好有太多嘅幻想，因為直升機上面咧係唔係兩個座位嘅，直升機有成十五六個座位嘅，咁佢可能一大棚人咧，係咪？大力士直升機講緊。唔係啊，澳門飛嚟香港即係來往港澳嘅直升機係有十五六個位啊，三排嘅，所以咧大家唔好諗佢喺上面搏嘢係唔得嘅。我冇谂过即，即系我咁讲啊！我一人觉得你可能会有咁嘅幻想啊！点解忽然间跳呢个 topic 嘅位？点解咁躁动嘅成讲到呢啲 ？O K， 今日好似有啲唔系啊，因为咧多心急，唔系因为梗有啲人会咁样幻想啊嘛，觉得哇两个一齐坐直升机翻嚟，仲唔系有掩，仲唔系喺上面搏嘢咁样？嗱，当然咧，唔系我哋话讲个情况俾人听噶，因为直升机系有十几个座位嘅。咁换楼嗰件事其实系唔正路嘅，其实系咪？一般人心目中嗰個價值觀覺得點解要換？我又唔知道邊個同我。其實咧，工商鋪嘅物業咧就有出現過大家互換物業嘅情況嘅，又或者喺上市公司咧有互換資產，但係咧住緊嘅住宅咧，我哋換咧基本上係極少數嘅，除非佢哋係有一個親屬關係。嗱，譬如話咧，阿哥同細佬，阿哥有呢個單位。但是他又不是住在这里的，咁我换给你跟你打通啦咁样。咁係有啲可以讲多啲地方。係亲戚呢，通常係有亲属关系呢先会有嗰、那个有嗰个动作，因为嗰个呢好似係唔牵涉离印。同埋如果换楼。嗱，同埋因为咁样楼换楼呢係啦，就避咗离印交 stamp duty 嗰个问题。係啦。同埋呢有时其实大家都留意到有啲成交呢个价好低嘅。我係嗰啲叫做即係点讲。人民币呢 sufficient 同埋唔係佢係比嗰个市价低啲。那個、通常是一個內部交易，通常是親屬交易，是啦，內部交易，咁佢話市值可能是五千萬，咁佢只是以三千萬轉手，咁就會，但是打税咧係打足五千萬嘅 stamp 嘅，佢係税局你走唔甩噶啦，不過你嗰個交易咧費用啊少啲咁解。咁佢通常好多好多时其实係主要係可能係親戚轉名，或者阿爸俾个仔阿媽俾个女就会咁做嘅。係啦，嗱点解要咁做呢？因为牵涉到呢係将来攞呢个物业出嚟做按揭。因为阿爸俾个仔嘅话呢，点解要买呀、啊、送咪得啦 ,give, 係咪免费。但係呢如果送赠契呢 ,give 好危险就唔可以做按揭嘅。原因就是因为呢，你如果你老豆突然间钉咗送一层楼俾你五千万，佢突然间钉咗，而佢喺出面又欠人哋钱，咁呢层楼呢就有机会人哋 cam 佢去还债嘅。咁变咗银行系唔会孭个风险，系送赠契五年之内呢基本上系唔借钱。呢个等我补充少少。系唔借钱嘅。嗱，因为即系讲返物业法呢，土地法一定要用我哋所谓嘅 assignment 去转名，系冇错，即系同你买个电话，我而家卖俾你，我收你钱，咁啊转将呢个电话嘅 title 交俾你，咁啊连埋个电话一齐过去啦。土地系唔得嘅，香港登记嘛，土地因为你呢、這个根据即系你根据 land law 啦，即系香港系普通法加成文法，你一定要用一份楼契去转名嘅，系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用呢个送赠契咧。即係 without consideration， 即係你冇俾一個價值佢去轉讓嘅話咧，咁你呢個業權咧係有機會俾咧你嘅下一手去挑戰嘅。係，唔係 good title？ 又或者追翻你啲錢嗰個人就話你呢一個轉走物業，例如我而家俾人告緊，係，我將我嘅物業送咗俾我老婆，送咗俾我阿媽咁樣。係，原來佢真嘅，好多錢嘅。跟住你就會俾人質疑你呢個交易根本一個假嘅交易啊嘛。係，根本你冇轉移，即係為咗為咗，冇錯，將你嘅資產轉出去啊嘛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咧你有一個送贈契喺入邊嘅物業咧，咁就通常啲銀行就係唔會借錢俾你嘅，因為好驚你個 title 係有問題。起碼五年內借唔到錢。嗯。系啦，所以好多人咧见到嗰啲 gift 咧送赠契咧就唔会买卖噶啦，因为咧买咗系承担咗好大风险，即系用乜嘢去我嚟走数啊，欠人钱啦、啊，咁变咗咧佢依个楼换楼咧就牵涉到一个叫做悭咗个离印税，因为咧你譬如佢哋嗰啲楼喐下都讲千几二千万噶嘛，两千万嘅楼咧就要俾170万嘅嗰个 stamp 啊。170万，因为佢买开物业噶啦，佢哋唔系第一次噶嘛，唔系处理噶嘛。咁一买多几次嘅话咧，咁佢系8.5噶嘛。咁你2000万嘅物业就要打170万税，咁佢两个互换咪每人悭咗，咪每人悭100几万咯。嗯，咁样做咧就变咗争政府钱啦，即系走政府税啦。咁税局系一定查到底嘅。咁而家爆出埋，佢哋仲系有啲叫做超乎一个友谊嘅关系啦。
吓，佢哋初初话唔识噶嘛，大家唔识对方噶嘛，即系唔识就系换楼咯，系咯，唔识就换楼就好犀利。唔系，佢系话个经纪 sell 佢，大家换楼啦，你系睇中佢，佢系睇中你，不如大家换啦。经纪系唔会咁样做，系唔会咁样教人，赚唔到用，因为咁样九成九系会俾人飞起嘅，因为咧。佢你自己都值到啦，使唔使揾你咧？我想經紀嘅問題就係咧，你會做一啲保障自己嘅事，而唔會將把刀柄交俾業主噶嘛？你而家等於咧各自將把刀柄交俾業主，業主同租客同買家一齊捅你，一定唔會俾傭你噶，係咪先？兩個搞掂咗啦，係咪先？一定飛起你啦，一定出賣你啦，係咪？即係你最多交一把刀柄俾業主啫，收即係唔收佢傭啊，收買家啫。而家你兩把都放曬俾人哋，人哋一齊捅你咯。套用翻近排常講嘅嘢咧，連小學生嘅常識都覺得唔會犯嘅錯誤啦，即係咁，冇可能。而家個社會好反智嘅，經常都發生嗰啲嘢，唔知點算。咁啊，係啦，因為一單物業咧，一個叫做咩啊，私相授受嘅物業交易咧，就衍生到咧類似婚外情嘅故事出嚟。咁當然啦，连环爆破嚟，连环爆破噶。但系嗱，头先阿 Dicky 讲一样嘢咧，反而我觉得咧，佢可能第日会升职。点解咧？户主佢自爆啊，嚟冚咗梁振英嗰单嘢啊嘛。而家啲人个个追住呢个冯，即系呢个一个 political spin， 即系 spin 开咗成件事。系佢咧，即系呢个住户主啊嘛。特权事件淡化咗，淡化咗。佢其实叫做舍身取义，咁似啲本土派逻辑嘅喎呢个。吓、啊？而家叫转移视线啊嘛，嗱，如果中国嚟讲咧，呢啲叫五毛啊，转移咗视线啊嘛，系咪？个舆论导向咗佢嗰度嘛，导向舆论，即系五毛啦，即系呢个冯永业系五毛，咁当然系。但系政府仲有几多啲咁嘅官去出嚟做烂头卒咧？因为佢日日都撩起把火咁样，冇计喎，真系。咁唔紧要啦，死晒个政府冇人做嘢喎，因为常任秘书长嗰啲位咧。是真的做嘢嘅，就唔係嗰啲局長嗰啲掛個名啊，個個月鬥幾廿萬嗰啲。唔係，咁你冇辦法啦嘛，咁啱呢個有啲咁嘅事，唉，好啦，幫幫手啦。個個局都有咁啱呢啲事喎，其實。自爆真係嚟得係時候啊！你知唔知咧？咁日日機管局，聽日就民航處，即係點啊？日日都好多新鮮嘢。咁冇辦法㗎，咁佢咁多公務員，有十七萬公務員。跟住龍蝦又泊架車喺度。中環哦，系喎，系喎，喺中間，我啲都未講啊，真係嗱，越辣越多，真係，係咪先？咁冇辦法嘅，小事嚟嘅啫。因為咧，你睇翻咧，嗱，我哋要講翻有少少回憶咧。以前嗰個叫做，哦，仲有分零鐘，啱啱好夠講噶啦。嗯。咁咧，以前嗰個叫做有個名人叫做好似係叫街市委啊，即係澳門嗰個咧。佢請保鏢咧，一定要請啲六尺三寸高嘅，二百幾磅嗰啲好高嗰啲咧，嗰啲保鏢嘅，我嚟做咩咧？我哋挡子弹，冇错，唔使好打嘅，因为够嗰、那个面、那个体积够大嘛，真要够厚，够阔够厚，系啦，够阔够厚够高，可以 cover 到四个人咁样，东南西北咁啊包住咗佢，咁样做，即系可能 AK 都可能射佢唔死嘅，试过包。应该计过 AK 四十七嗰个。哦，厚度、厚度、距離同埋嗰個穿透性，個 penetration 去計攞個朱紅嚟試槍嗰啲係咪？其實正常係會穿透到嘅，會嘅，唔係都要睇距離嘅，都睇距離嘅。哦，咁係你遠啲梗係射唔穿啦，但係近佢其實起碼要兩個搭住先可以射唔穿。其實佢冇著數嘅，佢睇唔到四面俾人遮住咗，佢仲危險。系咁唔知啊，即系佢觉得安全啦，起码有人帮佢挡啦，系咪？咁所以咧，你头先嗰个咩公务员嘅问题咧，唔系问题嘅，佢嗰啲人系帮佢挡子弹噶嘛，至于呢啲死咗咪揾第另外一个嚟挡咯。公务员就要讲呢样，系啊，所以咧死到逢情熟宜，咪揾翻个陈方安生啊，乜嘢任官配英啊，乜，系请晒一啲人嚟帮佢挡子弹咯，冇问题噶，全部四个字。系咪？咁所以咧，嗱呢节时间，佢应该搵个叫金翅案狗。嗱，咁啊，今次时间又差唔多啦，喂，我哋下一节翻嚟，我再倾下。